揮春啊、福字啊，或者啲有意頭嘅詞咧，貼好佢。喺2026年有個好嘅運氣，點做咧？推薦係名詩，大家寫上去上門金榜題名，百病不侵，一粒花扭轉我嘅運氣。仲有咩特別嘅地方值得提咧？好多人而家都冇去做嘅，就係大家新年好啊！祝大家新的一年開開心心。祝大家新嘅一年心想事成啊！沒錯，為了讓大家更好地把握這一轉運的契機，我們特別準備了滿滿福利喎。喂，立春就嚟到啦，咁啊呢個時候咧就係啱好係新舊一年交替嘅時候，咁啊天地嘅氣啦，煥然一新，呢個係一個新機會，非常好嘅契機嚟嘅，亦都係我哋調整環境啦，同埋我哋五行能量嘅一個黃金嘅階段啦。正因為咁啊，所以我就同我哋風水堂嘅師兄弟咧一齊做咗個新年轉運群啊！入了群以後，有什麼樣的一些福利給我們呢？一份咧就係實用嘅新春轉運指南喎，一份咧就係我哋嘅風水堂師兄弟咧幫大家做嘅簡易八字預測啊，幫大家睇下新嘅一年有乜嘢新嘅方向。同時啊，我還收到了小編的小道消息，就活動期間還有2個抽獎的福利，一個是新春祈福燈啦，另外一個就是我們的神誕台曆，等大家來拿。哇，咁正嘅嘢！點樣先可以參加到啊？太簡單了，點擊評論區置頂的鏈接就可以了。那麼更多的活動詳情，我們也會發佈在風水說到的 FB，大家可以一起了解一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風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子堯啊。上一集咧，師兄就講過年嘅時候咧，大家都提嗰個春聯啦，但係都冇新約去講喎。今集咧，我都詳細嚟講好冇？雖然知道你講得好辛苦啊，但係唔緊要，開心啦。係大家開心就好啦，因為我哋覺得希望有個喜氣盈盈嘅過年氣氛俾到大家，同埋咧亦都擺啲實用嘅內容過嚟嘅。冇錯，尤其今年如果係覺得麻麻地嘅，即係2025年啦，喺2026年有個好嘅運氣，令到成間屋嘅呢個福氣啊、運氣啊、好啲啊，咁就要聽我點講啦。冇錯，歲晚，我哋應該做啲乜嘢咧？非常非常之建議大家將屋企裏邊嘅揮春啊、福字啊，或者啲有意頭嘅詞咧貼好佢。喺我哋嘅普通人眼裏咧，都係一個普通嘅紅紙㗎嘛。但係咧就係道法嘅世界裏，佢嘅真正嘅身份到底係乜嘢咧？成個中華大地裏邊咧有一樣嘢，我覺得特別好噶，即係無論前一年係幾難幾唔好，幾多嘢煩惱都好啦。但係一到咗過年咧，以前嘅嘢就歸以前啦，過去啦。係啦，我哋要迎接一啲新嘅開始。冇錯啊，開始迎接新嘅能量，所以用紅色咧代表虛舊迎新嘅。所以你都一直都係紅衫。係啦，我就希望俾到大家，但係有個意念上新嘅開始。係啦，新嘅開始。我都做啊，但係你睇唔到喎。我知㗎啦，我唔想睇啊，因為我驚要洗眼。好，明白。當然啦，喺道法或者道教嘅呢個世界裏邊咧，好核心要貼嘅嘢叫乜嘢啊？符。Exactly，正。我哋最早期咧貼喺所有嘅門啦，貼喺所有嘅即係有病嘅人嘅身上啦，用得最多嘅都係符嚟嘅。佢唔單只係代表咗一個寓意㗎，佢亦都代表咗我哋一啲嘅陣法。陣法。微型陣法，有辟邪啦，有立吉啦，有調和啦。一個係重建啦，係咪？一個係平衡啦，梳理平衡啦，一個係副本。咁咧我同大家講，呢啲嘢都唔可以分開嘅，係要一齊去做嘅。呢個就係我哋點樣打開2026年更加好運嘅能量開關啦。有少少複雜喎。如果我係一個普通人，可以點做咧？大家要跟我做咧，就不妨係跟全套嘅。好多人去貼呢個揮春咧，就覺得我就係貼咗就好，或者我貼咗我都唔知點解，阿媽叫我貼，阿爸叫我貼，阿爺叫我貼，我就貼啦。咁其實呢個叫做冇形神具貌啊。如果你要好嘅揮春，真真正正能量大嘅揮春，要人去寫上去，係你寫嘅。喺我度請我製作嘅都 OK 嘅，都可以嘅。但係咧，我到時唔知有冇咁多請啦，我盡量有限啦，可以送就送俾大家啦。係，因為我嗰啲製作嘅對象有個最大嘅唔同啊。我係喺每一個後邊真係畫咗符。我知啊，嗰個紅紙嘅背後係嘛？係畫好長嘅一道符啊！之前我都有
睇過啊。 OK，咁你知啊 OK 啦。嗯但係我係特別推薦係名師大家寫上去咧，你知唔知啊？哦，名人嘅加持，冇錯，嗯即係話我哋個神送咗呢個祝福落去呢個揮春度。加持到冇錯啦，我哋再貼喺嗰個門上邊咧，其實就有神韻喺度。呢個好重要啊，係重點嚟一㗎。係你自己識寫就寫落去，好一係咧你識啲名師咧，佢又可以幫請你。佢嚟寫係啊，幫你寫。仲有一樣嘢好重要㗎，就係福字啊。科字啊，你話我問翻你啦，大門口咧，如果要貼福字咧，到底佢係正住貼啦，定係調轉過嚟貼會好啲咧？因為我見到好多人嘅門口啊，係啊其實，又正啦，有啲又歪啦。呢個我都有啲疑問喎，因為我係北方人嘛，好多人都係倒貼喎。係佢哋講忽道，我 OK 我自己比較中意正嘅，因為我都係正經人，我都係正派嘅人士，正派嘅人。所以咁樣講到嘅話咧，我俾個我自己嘅觀點答覆啦，好啊因為真係每個地方佢嘅習俗唔一樣，我唔可以話一棍就毆死晒所有人。都有道理。冇錯啦，如果你係譬如話2025年上一年啦，係比較順利嘅，順同埋所有嘢都好似我話就喺度增長咁嘅，冇錯咁咧你喺你屋企嘅大門口啦，就一定要正住去貼啦。哦，繼續順，冇錯，繼續持續去保持佢嘅順嘅。正如果你話我2025年其實嗰個運氣差少少並唔係咁好，好多嘢棘住，我能唔能夠2026年更加好啦？順啲。好啦，呢個福字咧可以倒貼，但係但係唔係貼大門口，貼邊度啊？貼門廳，明廳係廳啊，哦即係嗰度屋企裏邊，裏邊嘅一啲位置啊。點解咧？既然喺門口貼唔到福嘅話咧，我用我自己嘅方法喺我自己居住嘅場所裏邊，又用一個反轉過嚟嘅方法，係扭轉我嘅運氣。扭轉乾坤啊！冇錯啦，呢個係一個扭轉乾坤嘅。當然啦，好多人咧好中意喺屋企度貼好多嘅揮春，好多嘅福字嘅。咁咧，我係建議大家有2個位係特別可以去貼嘅。好，今年嘅正東位。正東位，因為正點解咧？係財位嚟㗎嘛，財位係啊，咁咧喺呢一度咧可以加強咗嘅財氣，嘅能量，再加埋咧，因為正東佢屬木啊，財位佢屬土啦，木生火生土，咁啊加強咗我哋正財位喺成年嘅對我哋加持。咁啊第2個位咧就係九子離火位啦，九位，係啦，咁佢就係東南位啦，因為代表咗喜慶，代表咗開心。仲有咩其他嘅地方係可以根據佢嘅特點咧？做啲能量嘅加持。其實我有一樣嘢就係一直都冇講到嘅，我見到好多人而家都冇去做嘅，就係貼門神。門神，但係北方可能多啲啦，南方可能少啲啦。其實大家真係唔知道啊，好多嘅負能量，好多嘅叫做污穢之氣，你只要貼咗門神，佢全部都入唔到嚟。但係我有個問題。如果廁所門口都唔可以貼係嘛？唔可以。哦，有冇聽過一句説話叫貼錯門神？有聽過啊。因為咧門神係有佢自己望住個位嘅。一旦貼錯門神嘅時候咧，唔單止係話冇咗護衛啊，呢個門神都冇力啊。冇錯。啲污穢之氣會更容易入去。哦，你唔尊重佢，係有啲嘅揮春啊，佢下邊咧有個好細嘅門神㗎，咁佢哋會左右一擺錯咗之後咧，貼錯門神嘅呢個大家一定要特別注意。係啦，原先我哋做嘅係好事，點不知由於一啲唔小心唔知道，導致咗對神仙嘅不敬。係啦，咁啊仲有嘅喎，其實好多地方咧，大家都唔知係要貼啲乜嘢嘅。係啊，咁啊，譬如話咧。譬如話米缸啦，米缸係啊，係啊，米缸嘅話，我哋要擺啲咩字咧？豐字，豐收嘅豐。有啲人寫豐收，但係我中意2個字叫上滿。其實咧，呢個豐字後邊都可以加滿字喎。可以嘅，係啊，豐收啊，上滿啊，係啊，係哇，係咪道理啊？有道理，有道理。係啊，好啦，不妨大家去試下啦。係啊，因為我都係正經人，我都係正派嘅人，正派嘅人。因為米咧，佢亦都代表咗錢啦，亦都代表咗我哋嘅倉庫啦。有呢個上滿呢2個字咧，就代表咗財源滾滾。冇錯。仲有咩特別嘅地方值得提咧？有好多嘅嗱，譬如話咧，有啲
屋企人啦，就生咗好多小朋友啦，希望啲小朋友咧學業有成啦，係啦。譬如話今年嚟講咧，東北位咧係我哋哇流年飛星飛到去文昌嘅地方喎。文昌嘅地方。咁我哋喺東北位咧貼一個金榜題名或者學業進步喺呢度。吉利話。冇錯啦，咁啊我哋喺新春15之前咧去貼呢啲嘢咧，都可以令到成間屋嘅呢種氣場會更加滿一啲嘅。先生，如果我嘅屋企呢個方位冇咗點轉啊？冇咗呢個方位嘅話咧，其實就可以喺翻即係話你真係讀書嘅地方，或者你學習嘅地方，書房嗰度貼翻呢個都 OK 嘅，因為佢留翻你嘅氣喺度噶嘛。咁啊當然啦，我哋亦都有啲人會知道係病位，我分住啊西北位啊正南位啊，你講九宮飛星咁危險啊，咁我要點樣咧？我哋有啲揮春咪寫住百病不侵嘅，係咪？百毒不侵，百病不侵，係啊，百毒不侵嘅，即係呢啲身體健康嘅，比較吉利嘅説話擺喺西北位啊，或者係正南位，咁其實都係比較唔錯嘅。所有嘅喜慶嘅福利嘅字咧，我唔建議大家擺喺廁所。呢個都係比較污穢嘅地方。係啊，呢個係好俗氣啦，同埋好多叫做所謂嘅水嘅地方啦，係啦，呢個地方咧令到呢啲字咧會好容易就會溶咗啦，飄起身啦，所以呢個地方潮咗啦，係唔適合嘅。最後我同大家分享下就係話，每一次去貼呢個揮春又好、福字又好、上門又好、門神都好，你都要有個意念。所有嘅氣都我貼咗喺呢個牆上面，所有嘅金光嘅顏色我都會貼喺呢塊門上面。咁咧用我哋嘅呢個傳思傳想咧，將呢個能量可以注入咗喺度。當你唔喺屋企或者出去做嘢嘅時候咧，都有一個門神啦，保護啊，係啦，你春聯啊嚟保護住你嘅。冇錯。喂，師兄啊，我哋跟紮嘅內容好大嘅量喎，但係咧我哋聽咗。講人和啦，人和即係話你嘅傳想啦，冇錯，地理咧咩方位啦，係。但係天時呢個關鍵，我哋點做咧？冇錯啦，你真係識問問題啦，因為咧每個人咧其實都知道過年之前要去貼噶啦，但係咩時候係最好咧？最好如果你話過年要去旅行咧，咁冇辦法啦，咁提早貼啦。如果係要真係攞到嘅吉時咧，今年真係得2日嘅啫。係年28同埋年29啊，因為佢冇年30啊。係啊，一係你就洗完邋遢之後跟住貼，一係年29貼。但係我選擇一定係年29嚇。29，因為年29係最後一日，我哋喺北方裏咧叫做除夕啊。除夕。係啊，除舊迎新啊嘛。如果你話年29真係要食飯去玩，冇時間，咁你年28洗完邋遢，打掃完呢個清潔之後，跟住咧就可以貼翻上去啦。咁啊。年29嘅話咧，咁大家要知道喎，唔可以太遲去貼喎。我俾一個時間俾大家，切記喺有時之前啊。有時之前冇錯啦，因為咧有時就係我哋17點啊嘛，係雞歸籠嘅時候。瞓覺啦。係啦，已經大家要瞓覺啦，陰氣上升嘅時候啦。冇錯。你做啲陽氣咁足嘅嘢去催旺你好運嘅嘢咧，就唔好太遲啦。麻煩大家喺17點之前可以將你所有嘅嘢都佈置乾乾淨淨、清清楚楚。咁你2026年，你相信我嘅話，一定有好運氣。咁咧，我覺得咧呢啲揮春咧，如果貼喺屋企裏邊嘅話咧，如果佢唔係爛嘅，唔係會變得好舊嘅話咧，你成年都可以貼。但係有啲人咧屋企咧就風沙大啊，或者係好容易邋遢啊。好似小朋友啊，畫啊。係啊，咁我建議咧，你就喺正月15之後咧，就可以將佢搣到翻落嚟啦。因為一年之計在於春啊嘛，尤其係我哋叫做春節啊，即係過年開始，係啦，喺嗰陣時令到我哋嘅能量更加強嘅話咧，咁你可以迎接到成年嘅好運氣嘅。哇，師兄啊，跟紮咧，你講嘅呢3樣方法都好犀利。天時地利人和，缺一不可。冇錯，希望今年咧，大家都可以用呢份好寶貴嘅方法，親手開啟自己屋企嘅好運之氣啊！好啦，今集我繼續祝大家心想事成，萬事如意啊！祝大家新年發財，大吉大利！我哋下期見。好，福生無量天尊。喺2026年咧係冇年30喎，得年29喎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係每4年就會有1年係閏年啊嘛。閏咗個年之後咧，後邊嗰一年咧就會少一個30。哦，呢個都係一個規矩係嘛？係一個係太陽月亮之間同地球嘅關係嚟嘅，冇錯，係一個陽曆陰曆啦。咁啊唔好理啦，咁啊唔好理佢年30定年29啦，因為佢哋下一日都叫做正月初1嚟噶嘛。冇錯。